大家好啊，又係我李皮啊。8月13號有咩大件事呢？就係灣仔嘅美食博覽啊，帶大家去睇下啦。大家自己睇文字啦。呢度就係3樓嘅入閘位。嚟到美食博覽啊，當然係食噶啦，但係食都食唔得咁多噶，所以拍下其他嘢俾大家睇下啦。希望大家都買多啲戰利品返屋企啦，慢慢嘆啦。呢單魚蛋製品呢，圍起嚟25蚊包，都可以為划算嘅。呢間龍天燒臘啲臘腸呢，裏面有陳皮味喎。阿哥仔話呢，啲陳皮味唔好咁大，少少陳皮吊啲肉香，好味喎。我哋重心出擊去追加個區啦。天時暑熱，飲一杯涼茶下下課先。追加區裏面呢，有啲比較特別嘅產品嘅，例如咖啡豆啊、酒啊，特別特別嘅嘢咁啊。呢間鋪頭呢，賣啲特別嘅三文魚啊、沙甸魚嘅罐頭咁樣嘅，100蚊4罐都幾抵啊！提下朋友仔啊，食魚乾要食得腥先好食啊！認住呢個白頭佬叔叔啦，佢賣唔同類型嘅芝士嘅，仲可以 WhatsApp 叫貨添啊！抄低佢啦！呢度買魚子醬就梗係可以一罐罐咁買啦。呢間賣韓國保健產品嘅鋪頭呢，裏面有好多好嘢噶，仲一同大家介紹一下啦。呢隻五味子汁呢，對啲呢出虛汗啊、瞓得唔好嘅朋友仔幾好噶。呢隻吉緊口服液啊，檔主話呢，對啲新冠後遺症都好好噶。正所謂藥食同源啊，見原來出咗3種口味嘅無糖配方嘅軟糖，大家都嚟睇下啦。呢間鋪頭咁多個缽啊，買翻個翻嚟洗滌下心靈都好嘢。你估佢係年青人幫你剪啊，定係剪嗰啲人係年青人呢？哇，10蚊包啊，確實係抵嘅。呢間潮店食品啊，好多佛跳牆啊、花膠煲啊、鮑魚煲啊咁樣樣，盤菜啊咁樣樣嘅。咁啊，買翻去呢就記得拆咗個膠袋先好加熱嚟食啊。100零200蚊就有交易啦。
20蚊就有個佛跳牆啊，真係抵到爛啊！食落去仲幾好食㗎喎。哇！五豐行抵到爛啊，100蚊7隻雞髀啊，仲唔買？哇！呢啲咁大條嘅肉腸啊，惠康賣到60幾蚊包啦。你冇睇錯啊，紅楓糖買20幾蚊支嘅涼茶，而家買50蚊4支啊！你話啲湯包點會100蚊有5包得㗎？天龍牌嘅鮑魚同啲冰鮮海鮮都做緊大特價，唔買就走寶啦！各位，呢一個好似屎忽咁嘅物體呢，係正宗嘅非洲海底嘢，好止咳㗎。不過而家好少有啦。已經講到呢度先，鍾意我李皮介紹嘅話呢，就麻煩你俾個 like 或者留言俾我啦。拜拜。